收嘅，你咪落去認得。係。咩事啊而家？喂，你睇唔撚睇到佢點撚樣㗎？屌你老母！我打晒燈，個頭接撚咗埋嚟，佢俾油，有冇搞撚錯啊？你咪閂門啊嚇！你有冇玩嘢啊？差館喺度，你咪搏炒啫！喂，屌你打晒燈，你搏炒，你有冇搞撚錯啊？嗱，你而家未閂門嗰架車係嘛？喂，你咪玩嘢啊！停車啦！喂，你唔好玩嘢喎！喂，我真係有人性我咧，嗱咁撚樣玩嘢都得，咁冇計啦！報警啊呢個！喂，你係咪咁撚樣啊？你未必錢啊！你搭我車啊！報警拉你啊！老友，我部車喺嗰度。入錢啦！呢個入錢啦！嗱媽，你真係玩嘅玩到點啊？入錢未入到？未入到，你有冇搞撚錯而家？你而家我報警拉你啊！你冇我都想報警啊！你做報警俾大家。去差館喺度，你走撚咗去？你唔撚係嘛？喂！我唔知啊！有人拍咗相放上網好去差館啊！喂，而家點撚樣啊？你唔係玩嘢啊？喂，你開門好喎！我係算撚數啦，好唔好啊？當我唔啱啦，開門啦，拍人多。喂，我真係要走啊，老細。當我唔啱啦 ，OK。咁得好啩？阿 Sir 影好嚟啊，影唔證據啊！影證都係咁話㗎，你想點樣啫？阿 Sir 影證咪一齊做。阿 Sir 咪阿 Sir 做證咪做證去差館啦。我冇所謂啊，去差館啦。你而家咁撚樣車咗我去邊啊？阿 Sir 話事唔係我話事。阿 Sir 咪阿 Sir 咯，咁阿 Sir 係咪落告票啊？我俾身份證你啊，而家去差館啦。唔好搞咁多嘢啊！你而家想點撚樣先？你落差池咪落差池咯，有乜所謂啫？你駕駛啊，請注意啊！無人駕駛冇人啊！